Hello， 我係陳小姐，今日嚟到咧 Rylands Bay 咧，介紹一個兩房戶型單位俾大家。個單位咧係好少有放盤嘅。點解我會咁講？你而家睇到我身後呢個位置啦，咁通常入到嚟都係一個露台啊，有窗㗎。但係呢度咧個客廳位置咧係多咗個窗位㗎，咁變咗咧客廳同埋呢個露台咧有對流窗之餘咧，咁變咗空氣又流通啦。第一，咁第二咧採光自然亦都好足夠㗎。呢個單位除咗呢個優點之餘咧，咁其實咧佢落樓下非常之方便㗎。無論你翻工啊，或者去食嘢嘅時候咧，一行落去咧就呢度㗎啦。好啦，講到嚟呢度，大家一齊睇片啦。咁我哋到咗單位裏邊咧，呢個屬於入門位置。咁入門位置右手邊咧，咁有個鞋櫃嘅。咁有適量可以擺翻到啲鞋，都幾深嘅。其實嗰個位都咁上一格呢個一般咧都係放鎖匙啊或者鎖匙包啦。咁上一格咧就係電錶箱位置啊，都有深度，咁放好多你日常用品啊零零碎碎嘅嘢都可以嘅，收納翻。咁左手邊咧就係浴室位啦。成個單位咧業主係未住過㗎，全新嘅個單位。咁行前少少睇啦，呢個係浴室位置。咁呢度做咗一個玻璃門嘅，咁做咗一個乾濕分離。咁呢度做翻個層架啦，可以擺翻你啲洗頭水啊同埋浴沐露嘅。咁轉個身嚟呢邊啦，都有嗰啲鏡櫃，可以擺下你用品嘅日常護膚品啊，都幾深嘅，都幾多隔層數啦，大家都可以望到。好啦，我哋轉個出面睇睇啦。咁呢個屬於客飯廳位置啦。未介紹客飯廳之前咧，我哋睇一睇我哋嘅左手邊有一個客房，非常之四正嘅。咁一般咧開門之後咧，呢個位置咧放床啦，呢個位。咁呢一邊咧就通常一係衣櫃啊、梳妝台都可以。好啦，轉過嚟呢邊啦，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用具齊全㗎，咁有雪櫃、洗衣機、電磁爐同埋櫥櫃嘅。咁呢個上下格雪櫃啦，嗱你睇到呢個砧板啦，張紙都未開㗎，其實係全新都未住過嘅整個單位度。咁上邊咧就係櫥櫃啦，咁可以收納你哋用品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洗衣機、焗爐。好啦，介紹嚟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喺呢一邊睇睇啦。咁呢一度一般咧都係放餐台嘅，咁4人坐都可以嘅，4至5人，咁細細張就 OK 噶啦。咁行前少少咧，嗱呢個單位咧係兩房戶型單位嚟㗎，咁佢咧好少放盤㗎，呢隻即呢個型。點解我咁講咧？一般牆身咧都係封密，但係呢度多咗個窗，變咗咧你向翻呢個露台同埋一個大窗咧，變咗好通風、好清涼㗎。咁好多新鮮嘅空氣咁樣。我哋行前少少睇下啦。咁一般自然光線咧都入到屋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咁行出露台睇睇啦，咁係望翻自己嘅內園景嘅，咁亦都好清幽舒適。好啦，到最後介紹呢間房啦，比起頭先嗰間房係大好多嘅。咁你亦都有個工作平台啦，都係露台之一㗎啦。咁有窗，咁亦都可以行出露台，咁可以望翻自己客廳位嗰個露台位置嘅，亦都望翻自己嘅內園景。好啦，介紹完呢度，如果大家對呢個戶型單位有興趣嘅，又好想睇下，可以隨時聯繫我陳小姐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